夜晚晚一個女仔喺呢度好危險㗎，知唔知附近有好多鹹濕白褲㗎？呢度熟晒架步㗎，唔使驚喎。今日你咪跟住我咯。點解你咁熟嘅？冇問咁多啦，快行啦，好緊款。網上有人話香港夜繽紛依家誇張到不得之了，同朋友夜晚12點幾去香港廟街，路過見到發現街邊好多女人。除此之外，仲多咗啲扮學生妹嘅制服誘惑。呢個服務性行業真係爭崩頭，好大競爭㗎。仲話你而家落到廟街，啲企街小姐企滿晒喺街邊任君選擇添。幾錢啊350。300。究竟係唔係真係咁誇張啊？冇。究竟香港嘅成人文化係點嚟呢500。幾錢？究竟廟街而家嘅夜繽紛係點嘅呢？呢邊，有人丟緊，會喲，呼呼，幾錢呢？200蚊、300蚊唔好啦，300蚊唔得啊！今集我哋一齊殺入廟街。BBO 嘅觀眾大家好，成日都話叫雞，究竟咩係叫雞呢？其實我真係唔明嘅喎，外國係冇呢個講法㗎嘛，你唔會話叫雞就係 call chicken 咁樣㗎嘛。咁其實喺香港同埋廣州嘅一帶咧，雞係形容妓女。咁點解咧？雞同妓個粵語發音好似㗎嘛。咁佢哋講雞女、妓女，講下簡化咪變成雞咯。哇，你都識好多嘢嘅喎。雞啦，但係咧，我哋 channel 好似唔講得呢啲嘢㗎而家。係咩？我見 Hillary 玩得好開心嘅喺荷蘭。姐姐帶你去香港玩啲正嘢啦。咦，你又知我想玩嘅？香港性交易歷史悠久，早喺上世紀50年代已經出現企街女。1949年之後，大量嚟自中國內地嘅難民湧入香港，當中唔少都係為咗逃避戰亂，又或者政治清洗。戰後經濟艱難，唔少女性因為生活，所以被逼踏足性工作。Hello, sorry, no money, no happy。1959年，港府實施妓女管制條例，全面取締合法妓院，令到大量原本入屋做嘅妓女被逼轉戰街頭，形成企街女嘅群體。吓，原來香港以前有妓院㗎？香港以前仲係合法妓院，而且歷史都唔短㗎，最早可以追溯到去英治時期嘅初期。香港以前仲有登記、有管制同埋有制度咁樣去管理性工作添。20世紀初呢，香港就出現真正嘅紅燈區，最出名嘅有灣仔、石塘咀、油麻地同埋佐敦。當中石塘咀更被稱為花街柳巷，妓仔多到成行成市啊！當中有分高級清流同埋平價嘅妓仔，貴啲嘅呢就有樂師陪唱，而平啲嘅呢就好似茶座咁坐低就傾。當年屙尿射過界，今日屙尿滴濕鞋。嗱，石塘咀嘅山道咧就真係有段古啦。以前殖民地時代咧，有好多妓院啊，都集中喺呢度嘅喎。嗱，唔好睇我後面嘅長發大廈，好似普普通通咁啊。以前4大妓仔就係喺呢一度噶啦，夜晚啊，好熱鬧噶。90年代興起電話黃頁141文化，女仔透過登報紙接客。隨住網絡發展呢，而家轉移到去網站平台提供相啦、價錢同埋評分嘅。哇，估唔到咧呢樣嘢都可以 online shopping 喎。地點彈性好多，嗱，可以嗌外賣上門服務，又或者女仔喺酒店等你都得，即係女仔租單位獨立經營，避開非法嘅風險。近年呢，更加延伸到去 Telegram、OnlyFans 等等嘅平台，形成咗一套低調而龐大嘅地下經濟網絡啊！試下堂地啊！好啊，阿嬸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幫你除褲咯。點解咁做咧？你要陀地啊嘛，我呢區起晒朵噶啦。咁你哋有冇聽過身後呢個建興大廈？係冇嘅。有嘅，體育聖地咯。哦，所以頭先有人拎咗羽毛球拍落嚟咯，見到。唔係嗰個體育啊，嗰個體育啊，肉啊，呢個肉？呢個肉啊。嗱，冇錯啦，呢個咧就係香港嘅101文化集中地，啲人咧就會嚟呢度撳鐘仔啦，進入去單位嗰度嘅。不過咧，2樓咧就係有個羽毛球用品店，所以啲人咧會成日用打羽毛球嚟咗個暗號，就代表嚟撳鐘仔啦。咁你哋今日咧就上呢個撳鐘仔聖地度見識下啦。我哋上去？我同阿 Fish 兩條女？係啊，
我會帶你㗎，我會帶住你。嗱，咁上去之前咧，你哋估下上面有幾多個鐘仔可以撳20幾個咯，唔好咁保守啦，大膽啲，我估50。咁多？但係啲人 check 咁轉㗎喎，頭先我目測已經1分鐘係咁樣㗎喎啲人，所以你咪估得太少咯。咁據我哋所知咧，入得建興嘅話咧，一定係由上面掃落嚟㗎啦。所以我哋一行咗入去咧，就由13樓慢慢行落嚟。其實一開 lift 門咧，已經見到好多人，係目測咧一層入邊咧已經有差唔多6至8個嘅人喺度同一時間揀緊嘅一層喎。呢個係寫住咩？請按鐘。冇客就請按鐘咯，有客嘅話就要等咁樣咯。同埋佢哋係好熟手嘅，即係佢哋係見到個牌啱，然之後撳鐘，一開門係唔使2秒，佢哋就已經知道自己想唔想要咯。喂，大佬，我覺得你冇可能喺度諗咁耐㗎嘛，即係後面大班人望住你啊！你唔要我要啊！佢哋可能有呢個心態，所以先至會咁急咯。同埋見到佢哋好得意咧，就係如果有一個人撳鐘咧，會有突然間3、4個頭咧都突埋出嚟，即係想一次過夾埋嗰條女正唔正咁樣。所以見到啲人咧係好似 check 咁轉啦，個個就勁急啦，睇完就即刻去下一間，睇完即刻去下一間。我直情咧覺得係好似有啲似嗰啲金融交易所㗎嘛，80年代嗰啲咧係冇一個人係會停低喺度嘅，買入買出買入買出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未嚟過啲地方啦，然後當我嚟到之後，哇，原來係另一個世界嚟嘅。然後你係要識得 marketing， 有啲門上面咧係勁大張字咧，就寫咗佢哋啲賣點咯。咁有個係咩熱辣滾燙包你出唔知咩嗰啲啦。其實我哋啱啱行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個門口係寫咗好多 hashtag 佢哋嘅字嘅，即係例如咩女朋友啦、新人啦，有啲好特別嘅 terms 我係見到嘅，即係例如獨龍轉啦、漫遊啦。其實有好多都係00後咯，我見。我覺得1/3啊，見到再細啲就係05咯。哇！即係21歲嘅喎，其實係仲係合法嘅。咁你話佢哋有冇報細數咧？我哋唔知，但係睇落佢哋個樣都應該細過我哋咯，而身材都好好。唔係，即係我係女仔，我都覺得佢哋正。500，謝謝。咁啱啱見到咧，除咗國內之外咧，其實仲有泰國、越南同埋俄羅斯啦。咁佢哋個樣都真係好當地嘅。入邊有一層係全層都係櫃門，金髮嘅又有，黑長髮嘅又有。哇！有一個即係我覺得係好識做生意，佢係打開個門，但係佢係擺咗個好有型嘅 pose， 你睇咯咁樣，因為佢哋嘅價錢好似偏貴。喂，大佬，你去歐洲都貴幾萬蚊啦，咁你冇理由呢啲唔加價。哇！How much? Thank you。其實撳鐘仔係香港性交易文化入邊一個相當具代表性嘅運作模式，一般都係指喺唐樓或者寫字樓入邊，一層有多個嘅細單位或者房，而每間房都有唔同嘅女仔。有需要嘅師兄可以撳下鐘仔，睇下遇唔遇到啱心水嘅女仔啦。請介紹嚟揾車包包㗎。至於撳鐘仔係合唔合法嘅呢？如果每個女仔真係一個單位自行經營，即係1樓1，咁就係合法嘅。涉及有人負責安排同埋抽傭，或者出現雞頭或者睇場，亦都可能會有宣傳拉客嘅行為，咁就會變咗集團式嘅賣淫，係違法㗎。我想講幾震驚嘅係，我一開始估20個啦，點知係一層已經20個，即係嗰度10層啊嘛，係200個咯。同埋想講咧，我哋喺出邊觀察咗一陣咧，係每1分鐘都見到有人排隊撳緊 lift 上去咯。所以話其實個供又有求都有咯。但係嗱，即係我上樓梯嘅時候，迎面就遇到好多男生啦。咁其實我有時會同佢哋對到眼啦。咁對到眼嘅時候，佢哋會係咪認得你啊？係咪咪啲 friend 嚟㗎？係啩？其實我一路見到嘅係，我估一計係香港男士最多嘅，佢哋嘅年齡層大概30-40歲咁樣咯。佢係有啲係好斯文，你當係日系嘅男仔，即係真係書生咁樣。有啲着smart casual 嘅，啊，有啲着恤衫添嘅。大家都係好似好 casual 去返工咁樣，用嗰個態度去行上去咯。好似有啲心虛添講到。係，如果嚇親你哋就唔好意思。希望香港有個男仔版嘅俾我哋可以試下去咁做。我話帶你去玩㗎嘛。係啊。
Let's go，Let's go。近排網上話廟街變咗企街重災區，成紮企街阿姐企晒出嚟拉客喎，熱鬧到飛上啊！簡直就係新嘅廟街夜繽紛，究竟係咪真係咁誇張呢？係咪真係咁誇張呢？就真係要睇過先知啦。你覺得廟街有幾多個企街呢？嗱，吸取過呢一個健興嘅經驗啦，我估100個。100個阻街咯喎，姐姐。我估50。數下咯，我覺得有100咯。不過其實好多喎呢度。前面呢個啊。我要咩好？啊！一入到嚟就已經有啦。前邊又有啦，45啊，好鬼靚喎呢兩個，好靚喎我個，認真。哦嗱，我哋而家前邊呢度都好乸多，呢邊，左邊啊。喂，前邊咧，我覺得有一個好得意啊，佢着短袖衫喎。其實係咪睇嘅咧？佢咁樣望啊，有10個，我哋而家係半條街嘅一邊有10個。沒有我這個怎麼解釋啊？即係而家係第一條街嘅行咗2節咯。大概我諗有15至16啦。呢條街完全冇喎。喂，話咁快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嘢食咯喎。頭先好似有冇一個啊？一個都冇啊！嚇冇啦，有啲 surprise 喎。咁 so far 咧，其實係見到大概10零個左右啦，因為去到呢一邊嘅尾咧係一個都冇嘅。佢哋都唔會話特別避忌，同埋我覺得透明度係好高咯，所以我哋就算係咁樣拎住咧，都唔會有太多人望住。好靚啊！勁後生。呢邊好似冇咁喎。係咯。有啲失望添我哋。即係嚟緊一眼望落去係冇啊？定係而家已經開緊工啦？大家食飽飯，差唔多啦。啱啱嗰度又有3個啦。喂，目擊現場呢度，呢邊，有人丟緊。喂喲，幾錢咧？200蚊、300蚊唔好啦，300蚊唔得啊！即係嚟前面一個撳手機呢個，真係人哋休息咋，可能行到攰，佢休息咋。你仲當我坐下先？我見到佢係着住啲 grading 裙咯，好似建興大廈有趣啲，都有賣4仔嘅鋪頭。我哋已經行完成條廟街，然之後出到嚟呢一度啦，係有啲 out of expectation 嘅，薑係越老越辣咯，咁肉都係越燉就越滑。即係坦白啲咁講啦，大部分嘅姐姐咧都係比較大年紀嘅，即係我估都有50以上啦。而佢哋嘅胸部咧都係非常之豐滿同埋有肉地，係適合餵人奶嘅。即係咁講，係啦，多啊呢個字，好多啊！佢哋喺衣着方面咧，其實係冇建興咁暴露嘅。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好有儀式感，因為好多咧都係着類似 gradin 嘅裙咁樣。係有一個係有鑽石喺條裙度有閃閃啦，即係會買裝。潮流係潮流啊！呢度廟街係會貼近呢度嘅潮流多啲。咁其實我哋見到啲客咧，即經過嘅男人咧，通常都係50 up，都係啦。係啦。但我都真係估唔到咧，係比我想象中少喎。一開頭估100個係真係 sorry， 玩大咗，估多咗。50都嫌唔多啊！廟街，你一講起香港名城地標，一諗起啲咩啊？嫖妓。其實我係真係唔識建興，但我識得廟街，我知道廟街係出名呢一樣嘢，但我真係唔識建興喎。咁咧喺問價方面咧，其實我哋一路行咧係見唔到有任何嘅男人去問價嘅，淨係見到佢哋去行咯。咁為咗去滿足我哋嘅好奇心咧，我覺得要派我哋 channel 嘅勇者去啦。Let's go！
行啦，行啦 ，Go！冇扮嘢啦！我想講咧，啱啱佢哋喺哇！疏唔得。我哋嚟到呢個上海街，即係頭先我係求其都可以，呢度真係幾錢啊？300嚇？350。係唔該。呢個啱啱嗰個都真係幾堅，幾錢啊？350。今日我哋喺廟街見到嘅就係俗稱企街嘅性工作者，佢哋一般都會企喺街邊招客，唔靠互聯網，唔靠中介，純粹靠眼神交流同埋主動開口喺現場揾生意。佢哋嘅收費一般都係比較平，喺200至到400之間，而且服務時間短，稱為快餐啊！香港嘅企街文化係點樣發展嘅呢？喺1950至1970年代，戰後大量難民湧入香港，生活困苦，有唔少嘅女性都被逼賣淫為生。佢哋會喺街角、唐樓樓梯、碼頭邊去揾生意嘅。佢哋會直接問人要唔要陪下。而喺1980至1990年代呢，企街正式成為一種具特色嘅城市文化。女仔被稱為廟街阿姐、樓下阿鳳，多數咧都係中年婦女、離婚婦，又或者係外地偷渡嚟港嘅人。隨住互聯網嘅普及，喺2000年之後，用141網、用電話約會女仔嘅文化開始興起，而街頭拉客咧就變得更加落後。年輕嘅女仔唔再落街企，反而轉投網上平台，又或者101。廟街亦都開始轉型為觀光區，企街裏變得更低調、更老齡化。2010年到依家嘅企街女已經所剩無幾，多數都係一啲年過50歲嘅阿姐級婦女。雖然性交易本身係唔犯法，但係拉客呢個行為係犯法㗎。其實我本身以為呢個行業係好小眾啦，又或者係好偏門嘅，但係點知原來係規模都幾大喎，仲要係有供有求，同埋令我覺得哇，其實呢個世界可能係真係需要呢個行業嘅存在嘅，即係不論係有需要呢份工作嘅人啦，亦都有需要呢個服務嘅人。所以其實我一路都知香港係有好多呢啲架步嘅，但係你講真，第一次咁樣去睇真係好震撼。例如其他國家係會有一啲性工作者嘅機構去保障佢哋，而香港係冇。我哋會唔會可以反思一下？喂，其實香港會唔會變成有制度啊、有登記啊咁樣，成件事會 smooth 啲咧？唔知咧，但係至少今日我哋見識到，再次多謝 BBO，但係我哋睇呢一世可能本身唔會見到嘅成就 unlock。呢個咩 ？Ruby Glass 咩啊？守護甜心嗰啲咯。守護甜心啊！unlock 就